早晨，早晨，各位網友大家好啊！歡迎翻嚟收睇新一節師兄陳述啦。咁啊，由於咧工作上咧就少少繁忙，咁啊同埋咧，因為之前好多啲個案咧，其實都係類近啊，開始啲類近嚟嚟去去都係做下嗰啲咁樣嘅招財文昌啊，咩咩成係嗰啲咁樣啦。咁啊，所以咧，我覺得講得太多又好似無謂啦，即係好似咧賣廣告咁冇乜必要啊。咁所以咧就嗰啲就費事講啦。咁如果有啲特殊例子個案咧，我又太過驚呢一間咧，即係太過 special 啊。咁有啲事主聽到之後咧，就會好容易俾佢知道，亦都好容易對號入座。唔係個事主知，唔係唔想俾個事主知，而係事主身邊嘅朋友會好容易知道。所以嗰啲我費事講，一間費事人哋咧問起，哇係咪你啊？咁啊無謂啦。咁我又唔想，因為即係呢啲因為拍片咧，令到啲事主有啲尷尬。咁所以咧，個案暫時都我覺得都呢排都冇乜特別咯，都係嚟嚟去嗰類嘢，係唯一一兩個特別個案咧，但係就都未 confirm 嘅，所以即係未完成啊，所以都就冇乜個案講。咁今次想講咩咧？就想講翻一啲咧喺學法人嘅身上面成日都聽到或者口頭上聽到一啲。你當誤區或者係諗法啦，大家都係有各自嘅諗法啦，係咪？即係學法嘅人咧，個個都有唔同嘅原因，個個都有自己嘅路要行咁樣，咁所以咧好多時會出現咗唔同嘅想法，我覺得就冇乜所謂嘅，只不過係隨緣啦嚇。咁想講咩咧？就係講一個童身有童身同冇童身，跟住另外一個咧想講有壇同冇壇啊，咁嘅 topic 啊，係嘛？即係童身係咪最好啊？有壇係咪最好咧？咁樣咁咧，首先講講咧童身呢個問題咧。嗱，童身法咧，其實咧弟子我就即係其實老實講咧，我就冇感應過有童身呢樣嘢啦，或者係可能有，只不過係我個感應點係比較弱啊。咁所以咧我就冇話感覺到有咩上唔上同呢個問題。咁但係咧童身嘅法門咧，其實咧我覺得咧就即係首先講下佢嘅優點與缺點先啊。童身咧就好容易咧就即係因為你要源自於你個人嘅靈感力好強，即係有啲人咧佢係高靈或者係點樣咧，好似我當時有陣時咧唔好講邊個，總之我識得有個人啦嚇，佢比較咧個人咧係容易係接受新事物或者係好。你當頭腦簡單啲嘅人咧，佢好容易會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呢啲咧咁執着嘅人啊？我哋呢啲好執着嘅人咧，就會覺得童身咧係我要好確立、好確認嘅，就唔係話嗰啲好似係就估計咁樣嗰種感覺，或者我信啦，淨係得個信者得救咁嗰種感覺。咁所以我咧就冇乜話有呢種上童嘅感覺嘅。咁但係童身有咩優點咧？童身有一樣嘢咧，就係佢因為本身如果以一種我哋當南傳佛教裏邊咁樣修嘅法門裏邊計咧，童身咧就係一種你已經超越咗文字界限㗎啦。即係你就算中式嘅童身都好，佢本身就係已經超越咗一種文字上嘅界限，佢純粹就係一種神力同你嘅結合，或者神力同你嘅溝通，無論嗰個係神定係陰司。咁佢就會出現咗一啲咧，可能容易咧出現就係你突然之間有種靈感啊，突然之間又唔知點樣啊，或者係你做事嗰陣時咧好似有啲嘢咧就唔係好按部就班啊，唔需要應該咁講係唔需要太過按部就班，因為你同個童身結合到嘅話咧，理論上咧好多時咧都係超越咗凡人所諗嘅構想，因為我哋咧係好多時需要用語言文字去確立我哋做嘅一切嘢嘅，即係叫有根有據啊嘛。咁但係因為童身已經超越咗呢樣嘢啦，所以咧佢就會好容易出現咗呢啲基本上超越咗文字嘅嘢，亦都好容易咧出現咗咧用童身去修法咧，好容易會出現咗陰司套法或者陰司套教呢樣嘢出現啊！成日都聽到有呢個情況，因為我同咗好多呢啲啲師兄傾偈啦，即係唔各門派嘅師兄都好多人都講解嘅，都話。好多時我哋而家啲法門咧，其實老實講係好大部分都係一種陰套陽嘅法門嚟嘅，並不是陽司
吐陽詩，咁你最早 original 歌其實都係陰吐陽嘅，即係佢唔係一種點樣無端端喺石頭爆個人出嚟，跟住同你講嗰件事，嗰個人咧就會飛升，唔係咁樣，即係佢即係唔係咁樣，佢係真係一種靈感力嘅教導你咁樣，或者過一啲法俾你咁嘅情況嚟嘅。童聲就有呢種好原始嘅感覺，佢唔需要文字啊嘛。因為如果你話好似好簡單一樣嘢，你當翻一啲我哋以前啲祖師爺，佢都唔係講廣東話嘅，係咪先？佢都唔係睇你而家睇嗰啲梵文嘅，即係唔係睇啲繁體中文啊？唔係睇嗰啲繁體中文嘅，佢寫緊嗰啲都唔知咩字嚟嘅，係咪先？你寫嗰啲字佢未必識睇，你而家只不過轉咗做你自己識睇嘅字。其實對於祖師爺嚟講，佢哋係一種以靈性為主嘅咧，佢係超越咗文字嘅，超越咗我哋語言嘅個界限性。咁所以童聲就有呢一樣嘢係比較，我覺得係幾好。但係亦都有啲我都聽過有啲師兄講咧，佢話佢本身學嘅法門裏邊係冇童聲法嘅。佢點解要走去追翻個童聲咧？佢就係覺得有陣時咧，我哋冇童聲法咧，就係好似好容易有例如意外咧，好似擋唔到啊，即係個感覺上意外就會入身啊啲咁樣。咁但係老實講咧，我又覺得，如果因為意外而入身要請我揾個門派請我搞個童聲，我覺得有少少戇居嘅，即係老實講啊呢樣嘢，即係純粹我個人嘅諗法啊。你求其請下太佛牌咪搞掂咯，係咪先？即係如果你講意外啊，講意外唔係自己無端端攞把刀劈自己啦嚇。咁太佛牌都得㗎，有個我唔記得邊支符管啊，係嗰個師傅劈得仲恐怖啊，嚇死佢同佢十冤九仇咁嘅，我都見過。咁所以咧就童聲有呢樣優點。咁但係咧，童聲亦都有一個問題，即係講翻佢嗰個咁樣嘅我哋要正反兩面都要諗下。咁啊，我哋都聽過有句説話啦，就係叫做咧正神不附體啊，附體非正神啊。呢個係嘛？上次之前唔知喺邊個 channel 度聽過一句説話，即係佢喺度拗啊嘛。呢個世界上冇童聲點嗰啲咁樣。咁我以前咧都會覺得都。係咪㗎？係咪先？個個都講啦，大聖嘢又大聖嘢童聲，一間又話整個咩？好多唔知邊個童聲，邊個打邊個童聲，好多童聲，個個都大神嚟㗎喎，大佬係咪先？你講嗰啲觀音娘娘童聲，一時又話唔知邊個，我唔記得咗好多，成日都聽到好多唔同嘅林林種種嘅師公童聲。咁但係你又同我講話正神不附體喎，附體非正神喎，不係嘛？非正神。咁究竟係咩嚟嘅咧？嗱，所以童聲就有呢個問題啦。呢個佢係佢嘅你可以叫佢係一個筆嚟嘅，因為其實説穿了嘅童聲係咩嚟嘅咧？嗱，以我自己個人啦，即係唔好講話咩門派，亦都唔好講話係邊個師傅講都冇啊，唔好講。其實正常嚟講，老實講咧，我哋一般嘅凡人血肉之軀啊，或者係一啲叫做一個都未修成仙道嘅人，一個咁樣嘅凡體，佢去負載一個真正嘅高靈，嗰個靈咧佢係已經係潔淨咗㗎啦。佢起碼都叫潔淨咗，或者佢嘅 level 比你高好乸多級啊，好乸多級嘅。如果唔係佢做唔到神啦，係咪先？佢唔係純粹話同你擋五軍利器呢樣嘢，佢係做到一啲你根本上諗唔到，佢喺你身邊周圍所有嘢產生嘅力量係大到你諗唔到嘅。而如果一個神能夠咁輕易降入你呢個凡體裏邊，或者呢個咁污穢物嘅身體裏邊去做事咧，個神願唔願意係一個問題啦。大家要諗諗咯。即係如果你係一個有潔癖嘅人，無端端你叫我行埋去一個咧污糟邋遢，我唔好講佢做咩啦。總之佢污糟邋遢，可能佢成身汗嘅啫，我都唔願意啊。老實講，倒翻轉，如果有啲網友話喂，神係咩嗰啲叫做無私嘅咁樣，咁你又可以去自己諗下，唔好講神咁簡單咁高尚啦。你講翻你自己啫。你嗰日着件衫好乾淨，哇好靚，燙好晒啲恤衫咁樣啦，跟住行過有個僆仔啊，拎住杯雪糕，拎住串咖喱魚蛋啊，你都彈開啦係嘛？頂你個肺，你唔好揩埋我度，件衫整污糟得打柒你係咪先？咁所以咧喺呢個我哋用翻凡塵俗世嘅人嘅思維去諗咧，一個大神嘅級數咧，理論上就唔會降落一個人嘅身上，因為你同佢 level 實在爭太遠啊，可能爭33重天嘅距離咁樣。咁啊，點解會有咁多所謂嗰啲咩觀音娘娘童聲啊、大聖爺童聲咁樣降童來咧？
唔多唔少咧就嗱呢個我就純粹聽過有一個師傅講解過嘅。咁佢話咧，你例如好似簡單大聖嘢同身咁樣，咁佢好多時咧就係咩咧？佢就係可能有機會咧，就係一啲以前一啲收落嘅一啲我哋啲前輩，佢本身就係有佢覺得佢有大聖嘢同身，或者再上一層啊，一路可能一路咁佢可能佢收咗大聖嘢同身之後啦，話好似有大聖扶佢啦。咁嗰個可能其實佢嘅大聖嘢都唔係真係大聖嘢嚟嘅，可能係大聖嘢派落嚟嘅一啲叫做比較階位比較貼邊啲嘅，啱啱喺你嘅人格高少少，又先格係最低級嗰 level 嗰條邊皮位，能夠掂到你又可以上到去嗰啲咁樣啦，即係啱啱上上落落都仲可以，同佢都仲佢願意嘅應該咁講。咁之下咧。咁佢就有一個叫做掛名嘅 franchise 咁樣嘅大聖嘢嘅朵落嚟，咁啊扶你咯喎。咁啊好啦，扶完你之後咧，咁啊一路咁樣就扶你做嘢，咁啊一路上堂啊，跳隻後耍套猴拳俾你嘆咁樣啦嚇。咁啊一路歷史跟住遺留落嚟之後咧，就產生咗可能到你嗰個陰師。佢又羽化咗之後啦，咁佢以前係收大聖嘢，佢係大聖嘢同身嚟嘅。佢今世佢做咗神仙之後啦，佢又係一個邊皮咯喎，因為你一升 grade 啫，唔係即刻上到最高噶嘛。你由邊皮度啦，咦又有啲弟子喎，要走落嚟要請同咯喎，好啦，我同佢有啲緣我又走落嚟搞，就同你幫下你啦。咁我又走去上下你身，就扶下你咁樣，幫你有陣時擋下啲刀槍不入啊，剩下啲咁嘅嘢，可能係咁樣產生嘅。咁但係呢個情況咧就有利有弊啦，就會出現咗有利有弊。點解咧咁樣？因為咧人，我哋就算我哋嘅前傳口教，我哋一啲歷代祖師佢哋走咗，即係羽化咗啦，做咗神仙咁樣啦，神仙嘅啱啱個邊皮位啦，去嗨到個神仙位啦，又唔喺個人間，又唔喺個神界最高中間，又總之啱啱邊皮。佢依然咧，如果我哋以一個諗法嚟講咧，仙咧其實係響一個我哋叫，如果以佛教嘅個 concept 嚟講咧，佢係一個天，佢係一個天人嚟嘅，一個天人嚟。天人係咩意思？天人係有脾性噶嘛，天人係有脾氣嘅，佢有喜怒哀樂，佢有中意佢唔中意。如果唔係唔需要你供煙俾佢啦，係咪先？你話整包紅萬俾佢喎，整包中華牌幾鬼貴而家100零幾蚊一包煙喎。係咪先？佢唔需要呢啲嘢仙嚟噶嘛？仙入化嗰陣時，佢仲需要你呢啲嘢。越高位嘅仙咧，越唔需要你凡塵呢啲供品。基本上對佢嚟講都冇意思嘅，即係佢嗰啲叫過眼雲煙啊嘛。你俾啲過眼雲煙去做咩啫？佢唔需要你呢啲嘢。但係越近你嗰啲咧，佢就越中意，因為佢未升到嗰個位咧，佢未放低佢執念啊，佢未放低佢嘅貪嗔痴，佢只不過啱啱掂到邊皮上到去。咁但係咁樣佢有個脾性之後咧，咁你就要留意呢樣嘢啦。脾氣咧就人各有脾氣，神仙都有脾氣，護法都有脾氣，一切嘅你喺個天裏邊都仲有脾氣嘅。除非佢去到好高好咯，去到玉帝咁高，頂頂33天頂頂啦。咁嗰個喺個最頂頂嗰陣時，咁嗰啲脾氣就冇咁暴躁啊。近啲嗰啲就脾氣暴躁啲。咁如果你請得佢嚟咧，咁你就要諗一個問題啦。同身師公咧，你有辦法請佢嚟？你有冇辦法控制到佢，或者叫做你可唔可以抵擋到佢落嚟，俾你一種你唔想要嘅力量？呢個係大家要諗，唔好成日諗住覺得同身好過癮。當同身你駕馭唔到個同身之下咧，唔好以為佢係大神，可能佢係一般嘅少少仙啦，少少仙，即係啱啱邊皮位嗰啲咧。佢嘅脾氣如果一同你咧有啲咩摩擦咧，你就會出現咗極大嘅問題啦，因為其實你係 control 唔到佢嘅，你要用你嘅肉體去同嗰個啱啱升咗仙嘅力量同佢抗衡咧，即係你會瞓覺噶嘛，佢喺瞓覺嘅時先搞鳩你，你係大撚鑊。咁所以咧有同身咧就有叫做有利，亦都有弊，因為同身就並不是我哋所講嘅大神，好多時都係啲啱啱邊皮位嗰啲嚟嘅。咁啲邊皮位嚟綁你嗰陣時，如果佢唔鋸咧，有陣時佢唔中意你咧，你係大件事，咁就變咗咧，即係嗱，可能鬥翻轉頭有啲人講話，喂唔係喎，佢同我有緣先嚟啫，係咪先？咁但係佢開頭同你有緣啫，係咪先？佢開頭中意你，佢今日中意食榴蓮，聽日唔一定要中意食榴蓮咁啊，聽日可能中意食黃花魚咁啊，係咪先？咁佢今日中意食榴蓮，你奉承到佢啊，聽日佢要食黃花魚，俾唔到你，撲街你啊，大件事。咁變咗咧，佢去
干預你嘅一切行動行為咧，咁你可能就冇辦法去調停到呢件事。咁變咗童身就會有呢種咁樣嘅我覺得有呢啲咁嘅問題。好啦，咁啊講翻，如果你冇童身喎，冇童身咁啊有咩優點有咩缺點咧？咁冇童身咧就我哋叫做咧，一般我哋嗰陣時都聽有啲師傅講啦，就係呢啲叫做咩話？行呢個叫做咩他身法咯，我理解為嚇咩，即係總之係借法落嚟啦。問祖師爺借法啦，內先師借法咁樣啦嚇，call 個打個 call 個小老保，跟住喂Roger 總台，喂我而家有單嘢要做，你同我咧派啲人過嚟嚇，增援咁樣咯。你有個 walkie 咁同佢講啦，係咪先揾下度先師斑馬落嚟咯嚇。咁啊呢個咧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咧唔夠直接。因為咧，喂唔係我自己嘅嚇，唔係我自己出嘅，係下都要問上面借咁樣。但係亦都相對翻，你有樣嘢就係佢哋咧就會偏向上咧，因為你要 call 總部啦嘛，係咪先？咁好似我之前2020嗰位師姐啊，同我哋講解都話一啲大神做嘢咧，佢哋就要按部就班，有根有據啊，有咩錯漏或者點樣做咗都要寫 report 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咧你就會容易出現咗一啲咧你做嘅嘢咧就可以叫做規範性，但係咧較安全，因為你唔會行差踏錯去踩咗條唔知嗰條威亞嗰條鋼線咧，一間唔知原來懸崖嚟嘅，定係嗰條鋼線已經行咗50年隨時斷你都唔知啦。咁有陣時咧你就個臨界點喺邊度，你亦都揣摩唔到啊。咁變咗咧，如果你話冇童身，只係行一啲我哋規矩嘅法術咧，佢亦都唔會話咁容易有啲所謂嗰啲咩陰套呢啲咁樣出現嘅情況之下咧，就變咗佢成個體系上咧就比較我哋叫做正路少少啦，其實佢都好多古惑嘢嘅，但係佢叫正路少少，就比我哋一般嘅凡人咧去行呢啲法嗰陣時咧，嗰個安全性就較強，就唔需要咁容易有一偏差咗之後變咗鬼上身咁樣。咁但係亦都有個缺點咧，就係可能佢就變相咧，佢嘅所有嘢咧都係總之你要咁做，你唔可以喺呢條線裏邊嘅 A 加多一點喺側邊唔得啊，因為佢 A 就係 A，B 就 B，冇一點喺側邊嘅，你唔好自己加一點落去，加一點咧佢就唔得 ban 剔咗你，好似咧人哋投票咁樣啊，個剔咧吸歪咗，唔得呢張廢票咁樣，咁啊變咗係冇用咁樣。咁所以咧，童身我就覺得係呢兩樣嘢咧，就叫做有與冇咧，其實就並不是絕對好事，亦都並不是係呢個叫做絕對嘅壞事嚟嘅，睇你自己嘅諗法啦嚇。因為如果你話純粹，我真係覺得如果你要攞嚟擋意外咧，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嘢都可以擋到意外，唔係淨係得一種門派或者一種方法啦嚇。即係可能小弟接觸過唔同嘅類似唔同嘅宗教都有好多呢啲咁嘅，所以就我個諗法就變咗比較簡單啲啦。好啦，第二樣嘢希望講得晒啦今集。咁啊講嗰個法壇咧，又係有呢個諗法嘅，因為咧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咧？就係有好多網友咧會同我講啦，喂我哋咧就主張立地起壇嘅，咁有啲人就好堅信嘅，有啲咧哇〜我信心強勁，我立地起壇搞掂啊！有啲網友咧就會，喂死啦，師兄啊冇壇喎，得唔得啊？啲嘢得唔得？係咪咁樣就得㗎啦？會唔會道力唔夠勁啊？啲咁樣嘅感覺啊，即係人咧係咁樣嘅，即係好似師兄陳述咁膚淺咧。當時我就係點解要有個壇，就係因為喂你對條符我食，咁我對住邊度食啫？對住個廚房食啊，對住個煲食係咪先？唔得㗎嘛！我個人係咁膚淺啊！你要俾啲嘢我擺喺中間，我睇住佢啊食，咁我覺得好似安心啲咁樣。咁所以先至叫要需要有個壇。咁但係咧有壇，講下有壇嘅好處先。有壇嘅好處咧就係當然啦，你同嗰啲祖師爺維係嘅關係好啲咯，係咪先？茶煙飯酒係咪先？你成日懟佢埋去係咪先？有香有酒有煙啊茶有咁啊懟曬埋去咁。神仙佢係神仙啊嘛，咁佢都要仲要神仙都仲要嗰啲嘢嘅神仙啊嘛，咁你俾佢咁佢又開心，你有嘢供佢你又供得佢開心，佢又大家咪幫下你咯，係咪先？咁啊可以聚下氣咯，因為除咗個神仙之外咧，你個壇咧仲會有好多一啲咧神仙下邊嗰啲兵馬噶嘛，啲兵馬咧就未喺神仙階位喺下邊噶嘛，佢哋都仲要享受呢啲咁樣嘅人間美食啊咁樣，咁所以咧。你去供咧都唔多唔少去供緊一啲佢哋啲兵馬啦嚇，咁啊有兵馬咁啊自然有人幫你手做嘢，咁啊變咗咧有壇嘅時候咧，你發出去嘅力量或者信號咧
就會比較強壯啲啦，叫人強馬壯。喂，大佬你養緊隊兵啊嘛，係咪先？有咩事喐手都起碼都睇你隊兵夠唔夠硬淨啦。但係有壇咧就相對咧就有個問題出現咧，就係、有壇咧就有路俾人跟咯喎，係咪先？你有個壇喺度喎，大個壇棟喺度喎，你個壇你諗住佢，你諗住佢好勁喎，係咪先？點知原來人哋個壇比你勁，咁你就撲街啦！你同人你唔好話你搞人啦，無端啲人搞你噶嘛。咁無端搞你咧，你個壇唔夠人勁喎，佢個壇咁你咁戇居擺咗個壇喺度咧，咁佢咪哇大搖大擺，直接就好似成條咩啊？好似嗰個蟲洞咁樣，直接過到嚟你嗰度，基本上都唔使揾啦。你個壇都棟喺度，你嗰啲嘢喺嗰邊發出嚟，咁直接過嚟呢度就嚼你啦，唔使四圍揾你添啊。咁變咗咧，有壇就俾人哋容易啲追蹤到你，除非你個壇真係好霸道咯，好勁啊，好勁！你個手壇嘅嘢好勁，好多手壇嘅嘢咁樣咯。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冇，哇！你又鳩流流一條咁樣，淨係擺個壇裝個香，擺個香爐喺度嘅啫，咁啊睇命數啦，咁啊睇下你好唔好彩咧，好彩遇着個傻嘅冇問題咯，遇着個勁你大件事啦。咁啊所以咧，有壇係有佢嘅優點與缺點，但係如果你話好似頭先所講啦，立地起壇喎，咁係咪好啲啊？即係係咪呢啲行鬼鼠嘢嗰啲之後立地起壇？嗱，我所知係有好多下嘢咧，下乜乜嘢嗰啲咧，佢哋係行立地起壇嘅，佢唔擺壇嘅，佢真係咧隨時一隻嘜仔咧行出街裝住香就喐㗎啦，就喐手喐完你就接埋抌咗佢，跟住行去第二度你揾佢唔到嗰啲嚟嘅。咁呢個有優點咧，就係你揾佢唔到咯。你追到個人，追唔到個壇咯。你有咩事淨係追到個人？如果個人叻啲，佢藏埋隱形埋，你追條毛啊，都追到嘅，都追到啊，都追到。你唔好以為追唔到，我師傅都話追到㗎。你唔好以為追唔到，只不過係落多少少功夫去追你啦嚇，揾多少少嘢去追你，咁一樣可以揼實你啊。因為上次試過有一單咁嘅嘢。咁但係起碼普遍嚟講咧，如果一般嘅法師仔唔係好勁嘅話咧，如果人哋係冇壇嘅咧，喐完你之後接埋啦，你就可能咧就死啦！道力喺邊度嚟咧？揾唔到啊！邊度嚟咧？咁師公就追到嘅，師公追到個人咯嚇，追到個人。但係如果人都收埋咗，咁你啊都係慢慢揾啦，都得嘅。師公都揾到嘅，你要揾你個師公，你要識得揾你個師公幫手，你要識得揾嗰位師公幫手咯。如果唔係你就揾佢唔到啦嚇。咁所以咧。冇壇咧就對一般嘅，如果你係普遍，其實咧，我覺得如果你係一般間唔中去做下法事嘅人咧，冇壇係比較好啲嘅，因為你一般你都係，我又唔係以做法事為生，係咪先？咁我養個壇又唔會養得好勁，咁半桶水之下，你不如冇壇好過有壇。咁如果你話我都係本身我係諗住做法師㗎啦，我嘅職業就係做法事㗎啦。咁我有壇好啲咯，你要養得個壇夠勁啊！真係咧啲兵馬咧千兵萬馬咁樣啦，所有咧上下上中下三路嘅兵馬都有齊晒啦。有咩事咧千軍萬馬出去覆卓咁樣啦。咁就睇下你嘅情況咯。咁所以我覺得咧有陣時有神壇同冇神壇咧，唔係大家一定係絕對好與絕對壞，只不過係喺一啲人你使用上到底係你係用緊有啲咩用之下。就出現咗你自己嘅結構上你自己嘅改變，咁所以咧呢集咧我就係純粹想，因為近排嘅一啲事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啦，所以諗到呢兩件事，我覺得好想同大家傾下講下呢啲有佢哋大家之間嘅優點與缺點咁樣。咁講埋最後台頭上咧，其實無無謂謂嘅啫嚇，呢個咧就係。中間呢串咧就係佢話雷擊棗木咯，其實呢串咧我相信係叫火燒棗木啦，佢係棗木嚟㗎，有棗木嘅味，但係佢扮雷擊啦，火燒咁樣啦，咁都冇話嘅，因為呢串嘢係講緊喺拼多多買啫嘛，拼多多14個幾你唔好理佢啦，14個幾你唔好理佢咩，淨係整串木珠叫你磨串木珠啊，懟個機械轉個窿啊，都唔止呢個人工啦，係咪先？個香港啊，時薪都唔得。咁所以我純粹買嚟睇下十幾蚊喎，咩雷擊棗木十幾蚊名，咁通常都係會有啲叫做失望嘅，咁我又冇失望，因為我對佢冇希望，所以就冇乜失望。咁後邊呢串先至係我以前買落嘅雷擊木咧，就係36雷暴中將嘅雷擊棗木，即係自己開光嗰陣時。咁真係有啲雷擊棗木就係有啲話有能量咯，但係其實老實講咧，我就對呢啲比較天然嘅嘢嘅抗。嗰種叫做咩啊？
天然嘅嘢攞嚟做呢個叫做驅邪或者係一啲咁樣，我就唔係太過，或者叫做攞嚟做護身嘢咧，我都唔係太過感覺係有咩幫助嘅，純粹都係一個喜歡買嘅心態嚟嘅啫。如果真係要揾護身嘅嘢咧，我都唔會揾呢啲，呢啲純粹我攞嚟擺喺度就算，冇乜特別嘅。所以咧，你話啲人話買咩雷擊祖木嚟咯，可唔可以咩辟邪咧？我都覺得你喜歡啦嚇，冇乜所謂。你中意俾人買，你不如買乜？純粹你中意買咪買嘢咯，唔好理佢有咩用咯，純粹買咗就算咁樣啦嚇。咁好啦，今次唔好嘥大家太多嘅時間啦，咁啊講住咁短先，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個下一個 topic，係咁多，拜拜。